收上條狗正一條狗都聞到。咁今日咧，我哋就帶大家坐6號湖嘅。咁我先講解一下呢條嘅路線叫做購物線嚟嘅。唔該。上車樓啦，你呢度，快啲到啊！呢個學邊個教你嘅？因為做乜人頭先頭快啲到啊？點解到？係啊，驚死你真係！我快啲到，哎呀！係咪啲翻嚟㗎？但佢又話：你啲流流地啊，等陣先。深水埗啊嘛。邊度啊？醫管局街啊！醫管局街？喎！我哋等陣先，我知啊。我翻路方嗰度先。哦，見到啦，醫管局街見到。街你見到咩？老友，係長沙灣喎。都係橋啫嘛。得一條啫嘛，得一條啫嘛。我知得一條喺呢度，呢度應該係呢度。叫咩啊？怡高工業大廈。街。邊個俾我地址嘅咧？邊個俾我地址？邊個俾咩？天巴绿道。教服務處合作推動 CRV 同喜可世界善社區計劃啊！真係我記得個名，真係。一齊聽下小朋友點講。搭巴士嘅時候，多啲留意新人可以一個微笑，可以讓整個車廂更溫暖、更美好。
一站係尖沙咀警署。The next stop is 尖沙咀 Police Station。下一站是尖沙咀警署。請緊握扶手。Please stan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香港好多人公司，香港服裝好得，但佢整唔好嘅。可能佢個地址冇錯，呢個街啊，咩啊？呢個街啊，香港服香港服裝公司。佢唔擺上去 Google 啫，冇理由啊！咁多年，今日先開都幾廿年。正常都會有，但係佢會依家特別啲唔擺。香港好多人公司，唔係呢個係贊助商講。我知。呢個你男人，呢個你。下一站係油麻地南京街兆街夜市。The next stop is Mountain Street 油麻地 Temple Street Night Market。佢呢度啊揾到喎，油麻但係地佢啲地南圖京冇街條街夜市。我上次都問地圖嚟㗎嘛。九巴高鐵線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接通全國各大城市，快捷方便。九巴高鐵接駁路線班次頻密，選擇多，出行搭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我哋呢個街先呢嗱呢個街，兩棟大廈。佢你入去佢嗰個地圖有啫。呢個地圖嚟嘅，但我退咗個網頁，喺呢度。你而家諗住去邊度先？你係要食嘢啊？即係深水埗嘅長沙灣。問你哋係咪嗰個咩醫館嗰個隔離？呢個街啊，應該長沙灣。冇所謂，你帶落，你話事。比較濃。中國城大嗰度，嗰度係咪醫館？仆街！唔係啊，你總之嗰陣時我哋話你帶住佢先，然後我哋先去度車。九龍中央郵政局。桃園 Central Post Office。九龍中央郵政局。將埋站，請緊握扶手。
下一站係雲田里 ，The next stop is Monument Lane。下一站是文林里，請緊扶手。East of the Hundred，條橋。The Hundred，请紧握扶手。旺角奶路臣街、女人街、柯街。世界盃嘛，我冇用撈㗎，俾咗1個月月費，跟住佢話幾蚊600蚊嘅，唔係冇啊，一次性嘅啫，淨係貨睇世界盃嗰個月咯，跟住就唔使收費㗎啦。哦，即係淨係俾錢世界盃啫。係啦，淨係俾錢睇世界盃嗰一個月，跟住又唔會話另外再收費咯，一次性咯。我網線都係用你度啱好冇？好快啊，最快嘅。呢隻100，應該係啦。有個機化網上考啊嘛，呢個機化啦，又要交費。加嘅燈一樣咯。係啊。為免影響車輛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請調校至靜音模式，用車廂環境音收活動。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set to silent mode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Thank you. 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电话或流动装置时，请降设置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哦，呢個真係。谢谢合作。
嗰個商場對面啊，拖衰地咁貴唔搞。一個要打5萬幾嘅。下一站係太子站。The next stop is Prince Edward Station。下一站是太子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九巴高鐵路線由九龍東界各區直達高鐵站，接通全國各大城市，快捷方便。九巴高鐵接駁路線包括鐵路、巴、西鐵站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係福華街休憩公園。The next stop is Hanwha Street West Garden。下一站是福華街休憩公園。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深水埗北河街黃金電影商場高登電腦中心。The next stop is Peiho Street, Shantrey Cove, Golden Computer Arcade.
Golden Computer Center。下一站是深水埗北河街黄金电脑商场高档电脑中心。请赶紧扶手。Please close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我冇嗰啲車你我冇嗰啲你推薦，直接我睇佢啲效果。日本真係中國。濕咗。呢個合約㗎啦。咩啊？呢個係合約。咩啊？呢個N31。睇原裝哦色好邊啊N31。哎呀，终于要来。紅色嘅，係。我死間，哇！呢架嘢你都識㗎，我都唔知我點嚟。識到3間我都唔識。好似嗰陣時，我哋期有買合約，廣島買車喎。巴士撞咗，係咯。撞咗。巴士。前面有架私家。冇事冇事冇事。係啊，邊個到邊個？哦，呢度啊，幾靚㗎！北河街運動場。哦，北河街。我幾時啊？即係考佢係夜晚5點到8點。你陪佢嚟啊？多啊？考呢個清華考中嘅清華，我考唔到，教練唔收佢。考嗰個語組啊嘛，咩啊？語文學到佢啊嘛。啊！考唔到，跟住話 The next stop is Hamilton。我話有嘢前細，是牛潭街。因為重點精英分最細嘅係11歲前。Please close the 我 handrail。仔10歲。哦，請緊握我扶手。哋高喎。但係考完之後嫌佢細喎。咁你又練完考完之後話爭啲分喎，佢有評分啊嘛，即係100分人計，最少60分啊嘛。你報唔報？唔使錢嘅，哦，唔使錢，考到先俾錢。爭啲分嘅意思係即係佢有得剔嘅，係技能定抑或係有得剔嘅，就話體能唔夠我，話力量唔夠我，我就獎10粒啲錢。你做全當佢中，基本上都中學生嚟㗎。哦，
張裝生意可以用名啊，咩意思啊？佢青年軍嗰度過咗埋去，有青年副青年軍、續嘅青年軍，跟住青年軍嚟過咗啊嘛，咁佢年紀唔可以再佢嗰啲全部都係體能。誒。都好嘅，試下呢啲係。有一次食飯啊，整下又話。牌坊係東京街。The next stop is Chongqing Street。下一站是東京鐵。請緊握手。哦，我可能要咩啊？請緊握扶手。睇個站，係。但我未 set 密碼啊嘛，即係要忘記密碼再登入去咯。唔係㗎，你如果用手機嘅話，你未有密碼嘅話，你可以佢會提示你第一冇喎。一次性發密碼，然之後嗌入去之後強制個密碼啊嘛。係啦，即係第一次好多嘢都冇密碼㗎嘛。即係忘記密碼咯，要，因為我登記嗰陣時下一站是八祥街。請緊握扶手。呢個站，因為我哋可以行翻請緊握扶手。我過唔出咯。哦，行去嗰陣，我以為嗰邊。我識路啊！識路。你喺深水埗冇？之前喺嗰度做過嘢嘛？係啦。深水埗我唔熟，深水埗越秀街嗰啲。嗰邊呢個地鐵站出嚟。我咁最真多最多去到機場街。嗰度我識行啦，呢度。哎呀，而家唔揾彩嗰啲。远东商场。The next stop is 云巢 Shopping Center。下一站是仁洲商場。前往西北村嘅乘客請在此站落車。Passengers going to Southwark Estate, please alight at this stop. 前往西北村的乘客請在此站下車。牌坊係長沙灣徑。The next stop is Joshua One Park。
站是长沙湾铁，请赶紧请桥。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 请紧握扶手。Drop Line Street， 下一站是长里街，请赶紧请桥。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 请紧握扶手。屌你老母臭閪！真係咁仆街啊！你老母話閪啊！美湖转车站，请赶紧上桥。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 请紧握扶手。
秋。下一站係環州道。The next stop is Nassau Street。下一站是蘭秀道。請緊握扶手。過邊 Please 度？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荔灣道。Line One Road。下一站是荔灣道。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拆出嚟。誒，各位乘客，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171線。本班車將由荔枝角開往海怡半島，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Taiwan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171 to South Horizon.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171线。本班车将由荔枝角开往海怡半岛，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下一站係荔灣道。因為曝光一。呢個再講多次啊！多謝各位觀眾收睇啦，估下下一次會試下咩咧？今集時間又嚟到差唔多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